繼續嚟到去喺屬靈生命裏邊更進一步嚟到喺教會裏邊服侍神嘅。所以喺每一年我帶隊嘅時候咧，帶班年青人翻香港嘅時候咧，都會係揾啲最熱嘅時間，係暑假嘅時間。咁當然年青人佢哋有啲係學生啦，咁所以即係暑假係可以走得開。咁所以咧係每次出隊咧都係最熱嘅時間喺暑假裏邊帶佢哋翻香港，因為個目的唔係去旅遊，係為咗訓練呢班年青人，所以咧我一啲都唔介意。因為特別翻香港嘅時候咧，係仲係唔單止最熱啊，機票錢咧翻去香港咧都係最貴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啲係唔係我考慮嘅問題，我要栽培呢班年青人。但同樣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呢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嚮往翻到去我自己嘅故鄉，香港係我個故鄉。而每次翻到去嘅時候咧，訓練完班年青人之後，喺未翻嚟美國之前咧，我仲會留喺香港咧，去享受故鄉嘅味道。但係由於疫情爆發咗之後咧，我就已經有6年咧冇再翻到去香港。咁於是喺呢段時間裏邊咧，我好多時咧都會有心掛掛唔知香港點樣咧？香港嘅情況點樣咧？幾時先至可以翻去香港，可以享受翻嗰種故鄉嘅味道咧？咁一年又一年咁過，咁終於去到啲疫情已經過咗啦。咁啊嗰時我準備諗住話要好係時候安排翻香港啦咁。一陣先攞起個護照一睇啊，個護照已經過咗期。咁而因為喺疫情過咗之後咧，亦都有好多人嘅護照過咗期要更新啦嚇。咁於是咧，所以我就想話 OK， 咁我要更新我個護照。哇！點知咧排隊排到傻啊！因為喺疫情過咗之後咧，喺嗰段時間咧，仲係好多人湧住要去更新護照，同埋啲人手又唔夠，所以一路排期排咗好耐。後來終於我個護照更新成功啦，攞到新嘅護照啦。咁咧我於是就話好係時候安排再返香港一次。安排咗，個心情好興奮，因為經過6年啦，冇去到翻去自己個故鄉，咁希望可以喺今次翻去故鄉嘅時候咧，可以回顧翻故鄉嘅味道。但好可惜，翻到去之後事與願違，因為翻到去有好幾樣嘅情況咧，令到我揾唔翻故鄉嘅味道。咩情況啊？首先翻去冇幾耐，我有同嗰啲好朋友一齊去到一間餐館裏邊，開開心心咁樣食餐。突然間咧，嗰個侍應咧送餐嚟嘅時候咧，打瀉咗我一大杯嘅凍奶茶，搞到我成條褲都濕晒。而嗰位帶有鄉音嘅侍應咧，竟然若無其事，唔負責任，仲用手指指翻我嚟話呢個唔係我打瀉嘅，呢杯茶係你自己打瀉嘅。哇！令到我當時非常反感啊！就係因為呢一樣嘢，我突然之間發覺，咦！我翻咗嚟故鄉，但係我嘗唔到故鄉嘅味道啊！故鄉嘅味道唔同晒，去到餐館竟然有一啲帶住鄉音嘅人嚟到做侍應得嚟，係咁樣嘅態度。之後咧，咁我就俾另外一啲嘅嘢影響到我，
而覺得香港嘅情況已經係同以前完全唔同啦。係乜嘢呢？就係睇到香港成行成市開咗好多嘅兩餸飯嘅鋪頭，唔單止係好多呢啲鋪頭，仲喺彌敦道呢啲大街度，唔使行幾多步就有一間，唔使行幾多步就有一間。特別係喺我住開嗰個地區。而呢啲所謂兩餸飯咧，唔係開喺啲橫街雜巷，而係開喺嗰啲大街彌敦道咁大嘅街，令到我突然覺得，因為呢啲兩餸飯嘅鋪頭咧，改變咗我對故鄉嗰種嘅味道，唔同晒，啲嘢唔同晒。跟住仲有一樣嘢影響咗我翻香港嘅時候，好似得唔到翻香港係我故鄉嘅味道係乜嘢呢？就係國安法，香港訂立咗國安法，而完全改變咗香港嘅情況。其中我感受到嘅時候，當我翻香港嘅時候呢，我發覺有好多外資撤走咗，而因為國安法，所以咧就嗰啲外資嗰啲鋪頭走晒啦，然之後就由中資嚟到取代，而加深咗即故鄉嗰種唔同嘅味道。所以喺呢段時間裏邊，我經歷咗呢啲嘢嘅時候咧，我發覺到好遺憾。我翻到嚟今次我重新翻到嚟香港嘅時候，我已經嘗唔翻過去嗰種故鄉嘅味道。嗱，當我坐飛機翻嚟美國嘅時候咧，我喺飛機上邊咧，因為冇乜嘢做，所以我喺度重新去諗，去回想一下，究竟係咪真正失去咗故鄉味道嘅原因係究竟係唔係頭先我所講嗰啲咧？究竟係唔係又仲有其他嘅問題咧？我頭先講，我就繼續喺度重複喺度諗，係唔係我覺得香港冇咗香港嗰個故鄉嘅味道，就係因為有啲橫行無理嘅侍應咧？我覺得香港冇咗個故鄉嘅味道，係咪因為兩餸飯嘅鋪頭取代咗香港美食之都嘅聲譽咧？究竟我覺得翻到香港失去咗香港係我故鄉嘅味道嘅時候，係咪因為嗰啲無厘頭嘅所謂國安法禍患咗香港呢個我嘅故鄉嗰個味道咧？我一路喺度諗，一路喺度構思嘅時候，我反為記起一段聖經裏邊嘅經文。呢段經文係喺邊度？呢個經文就係喺撒母耳記第8章所記載嘅。而撒母耳第8章記載啲乜嘢呢？撒母耳第8章係記載呢，係當時嘅以色列民啊，聚集喺撒母耳嘅面前，而同撒母耳咁講啊，經文話：撒母耳啊，你已經年紀老邁啦。你啲仔唔行神嘅道，唔行你嘅道啊！而家我哋求你為我哋立一個王治理我哋，好似列國一樣。呢班人向撒母耳求係一位王去治理佢哋。咁有咩咁都同你頭先話你喺度翻香港，再6年後再翻香港而得唔到香港係你故鄉嘅味道，有咩關係啊？容許我繼續同大家講一講點解我喺飛機上邊記起呢段經文嘅時候，開始幫助我明白點解我冇咗翻到香港冇咗香港嗰種故鄉嘅味道。喺撒母耳第8章經文繼續咁講啊，咁於是因為呢班人向撒母耳求一位王啊，喺佢哋當中立一個人做佢哋嘅王，咁所以撒母耳咧就要向神
嚟到去溝通，話神啊，有呢班人真係唔當你係神啊，所以咧佢哋要求要立一位王，我應該點做啊？咁於是耶和華神點樣同撒母耳講咧？跟住呢段聖經就咁講，佢話耶和華神就同撒母耳講話，你依從佢哋嘅話啦，不過要警戒佢哋，話俾佢哋聽啊，將來呢位王係會點樣管轄佢哋。撒母耳於是將耶和華嘅話都傳俾求立王嘅百姓啦。咁撒母耳點講呢？佢重複神同佢哋講嘅說話，佢話管轄你哋嘅王必會這樣做啊！佢會必派你哋嘅兒子為佢哋趕車跟馬奔走在車前，又派你哋作千夫長、50夫長，為他耕種田地、收割莊稼、打造軍器和車上嘅器械，必娶你們嘅女兒為佢做香膏、做飯、烤餅，也必娶你哋最好嘅田地、葡萄園、橄欖園賜俾佢嘅臣僕。你哋嘅糧食同埋葡萄園所出嘅，佢必取1/10俾佢嘅太監同埋臣僕，又必取你哋嘅僕人、婢女、健壯嘅少年人和你們嘅奴工佢嘅差役。你們嘅羊群，他必取1/10，你們也必作佢哋嘅僕人。那時你們必因所選嘅王哀求耶和華，耶和華卻不應允你們。當撒母耳向神講話，呢班人想要我幫佢立一個人做佢哋嘅王嘅時候，點做啊？點算啊？耶和華神就同撒母耳講話，如果佢哋立王嘅時候，你提醒佢哋啊，立咗王之後會有啲咩情況出現啊？立咗王之後，佢哋嘅生活，佢哋嘅情況，佢哋唔會再好似以前一樣，會有好大嘅改變。咁撒母耳照神所講嘅，同以色列人民講咗啦，但係咧，佢哋嘅情況佢繼續去點啊？第19節佢話撒母耳記上第8章第19節。繼續咁講啦，百姓竟不肯聽撒母耳嘅話，說不然，我們定要一個王治理我們，使我們像列國一樣，有王治理我們，統領我們，為我們爭戰。呢個就係班百姓以為立個王係有咁嘅作用，所以呢班人要求人做佢哋嘅王，唔要求神做佢哋嘅王，於是佢哋嘅生活、佢哋嘅生命、佢哋所有嘅嘢完全改變晒。換句話講，呢班人因為咁樣做啊，就失去咗佢哋不嬲一向嘅生活嗰種嘅味道。始作俑簡，令到佢哋失去故鄉嘅味道嘅時候，就係出自呢班人要立人做王，要靠會變質嘅人嚟做佢哋嘅統領，唔要靠唔變質嘅神，唔要靠神做佢哋嘅王。就係因為咁樣，就開始咗藉住變質嘅人做王嘅時候，所有原來原有嘅嘢全部改變晒。佢哋以為用人嚟到做王可以更加嘅生活更加美好，但係點知揾咗一個會變質嘅人做王嘅時候，將佢哋原有所有嘅嘢都改變晒。因為唔肯靠一位唔變質嘅神做王，因為如果要靠一位唔變質嘅神做王嘅話，先至可以保持所有嘅嘢。當我諗到呢樣嘢嘅時候，我喺飛機上面諗到呢樣嘢嘅時候，我就開始明白一樣嘢。之所以
我今次翻到去香港，好似啲嘢都完全唔同晒。我唔可以怪嗰啲所謂橫行無理嘅侍應，我唔可以怪嗰啲兩餸飯嘅鋪頭取代咗美食之都嗰個聲譽，我唔可以怪嗰啲無厘頭嘅所謂國安法禍患咗故鄉嗰種嘅味道，因為完全改變晒，你嗰啲英資走晒，嗰啲中資取代。其實真正嘅原因係乜嘢？嗰個源頭啊！如果我話有啲嘢我唔可以揾翻我故鄉個味道，原本不嬲嘅味道嘅話，就係其實出自於因為人唔肯靠住嗰位唔變嘅神，而係要去靠嗰啲喺度係咁變質嘅人嚟到帶領。呢個係由呢度發生嘅，係由呢度開始嘅，所以搞到今日咁嘅田地啊，都係因為喺撒母耳記第8章嗰度開始。咁換句話講，如果係真係咁嘅話，即係話我哋根本冇機會、冇可能，唔可以再去想話有翻我哋原本故鄉嘅味道、故鄉嘅情懷，因為人係變嘅，由人去做主、做帶領嘅時候，嗰啲嘢可以完全係改變嘅。因為改變係為咗佢哋嗰個嘅利益嚟改變，唔係再為我哋本身有嘅嗰個情懷，我哋嗰個本應一向有開嘅味道。換句話講，即係話我哋冇得再有啲咁嘅情況出現。我再喺度諗嘅時候，我就開始記起一段經文。呢段經文就係我今日所要約嘅經文，約翰福音第14章1至3節。冇錯啊，我經歷咗喺香港裏邊，我得唔返嗰種故鄉嘅味道、故鄉嘅情懷，因為所有嘢都開始喺度改變。但係如果既然係咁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着手？點樣可以去向住一個啱嘅方向去揾一個情懷、一個味道係唔會變嘅呢？我哋應該去希望能夠喺點樣去建立一個唔會變嘅故鄉啊！如果我哋喺世上邊嘅故鄉，我哋唔可以得到呢樣嘢嘅時候，我哋係咪應該唔好再靠我哋世上邊嗰個故鄉去揾翻嗰個味道，揾翻嗰個情懷，而係我哋重新嘅藉住聖經裏邊去建立一個另外一個故鄉，而呢個故鄉可以係保持翻嗰種嘅味道，保持翻嗰種嘅情懷，無論係幾長嘅時間都好。因為當我哋向住呢個故鄉嚟到去建立翻呢個味道、呢個情懷嘅話，到時我哋嘅基督再翻嚟嘅日子嘅時候係唔會變嘅。呢個係約翰福音第14章1至3節嗰度教導我哋，讓我哋一齊嚟到睇呢段嘅經文，嚟到去思想一下。既然我哋唔能夠靠世界上嘅所謂故鄉嚟到得翻我哋嗰種味道、嗰種嘅情懷嘅話，究竟我哋應該從而家開始，我哋點樣去建立一個故鄉可以俾到呢啲嘢我哋？約翰福音第14章1節，聖經點樣記載呢？佢話：你哋心裏邊唔好憂愁，你哋信神也當信我。首先，第1節嘅經文裏邊講話，
你哋如果想有一個可以有一個唔變嘅味道、唔變嘅情懷嘅故鄉啊，你第一樣要做嘅係乜嘢咧？第一樣要做嘅就係第一次所講，你個心裏邊唔使擔心，唔好憂愁，有咁嘅情況，有咁嘅機會，但係喺第一步你哋要做嘅係要信神。亦都信我就係講信耶穌基督。個定位一定要去信靠神啊！咁你話信靠神同可以有一個故鄉嘅味道，唔變嘅味道，同埋有一個一直會保持一個情懷嘅故鄉，有啲咩關係啊？嗱，我想問下大家一樣嘢，如果有一種你食開一樣餸，譬如舉例啊，好多時我不如講麥當勞。有好多人話，無論我喺美國裏邊任何一間麥當勞啊，食個味道係完全一模一樣，唔會變嘅。有啲人仲話，我翻到香港嘅時候咧，有時食嗰啲食翻同樣所指嘅麥當勞，當然唔係香港特別新設嘅一種嘅漢堡包啦嚇。咁咧佢話其實都食到出嗰種嘅味道。你喺任何嘅麥當勞裏邊，你試到同樣一個味道，點解？因為佢哋只係用一個方法，用一個 formula，用做嘅同樣係冇，就算去到邊一間麥當勞去，佢哋你叫嗰啲麥當勞嘅產品咧，全部係出自一個地方。佢哋唔會改佢哋嘅formula，佢哋唔會改佢哋嘅調味品，佢出嘅係一模一樣。如果我哋明白呢一樣嘢嘅時候，喺我哋約翰福音第14章第1至3節裏邊講嘅第一樣嘢，我哋一定要如果我哋想有一啲嘢係唔變嘅。個味道唔變嘅。如果我哋想一啲嘢嘅情懷係一直係咁保持嘅，我哋首先一樣嘢，我哋要信神。咩意思啊？我哋要靠我哋呢位神，我哋先至會得到。我哋唔可以靠人去得到，因為人係會變嘅，人會變質嘅，人會改變佢哋嘅諗法，人會改變佢哋嘅做法。人可以由從一個話好執着嘅人去變成一個好唔執着嘅人，從一個好唔會犯錯嘅人，佢會成為一個犯錯嘅人。如果我哋諗住靠人嘅話，我哋會得唔到一啲嘢係不變嘅。但係如果我哋信神嘅時候，我哋倚靠神嘅時候，倚靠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嘅時候咧，我哋嘅神，我哋嘅救主係不變嘅。只有我哋咁樣，我哋能夠可以從神句當中會得到一啲不變嘅味道，得到一啲不變嘅情懷。所以我哋一定要先去思考一下、思想一下，究竟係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如果我哋想得到一啲嘢係不變嘅時候，我哋究竟明唔明？我哋要靠我哋呢位唔會改變嘅神，我哋先得到。如果我哋能夠相信神嘅時候，我哋從呢一步開始嘅時候，我哋靠住一位不變嘅神嘅時候，我哋先能夠得到一啲不變嘅嘢。我哋先能夠無論喺邊個地方，喺邊個時間都好，我哋嗰啲嘢係唔會改變嘅，因為神係一個不改變嘅神。第二節同第三節嘅經文點講咧？佢話：在我父家裏邊有許多嘅住處，若是沒有，我就早已告訴你們。我去原是為了你們預備地方去。我若去為你們預備嘅地方，我必再來接你們到我那裏去。我在那裏，叫你們也在那裏。第二同第三節開始講俾我哋聽，當我哋如果係信神嘅時候，信耶穌基督嘅時候，我哋信我哋嘅救主嘅時候，
佢係一個不變嘅神嘅時候，佢所預備俾我哋嘅地方就係我哋心裏邊所想嘅一個唔變嘅故鄉味道。佢為我哋預備嘅地方嘅時候，究竟我哋有冇好好？其實我哋想追求嘅，我哋係應該追求我哋救主、我哋神所為我哋預備嘅地方。如果我哋願意為呢啲嘅地方，將呢啲地方成為我哋嘅故鄉嘅時候咧，我哋先至有呢個機會，我哋先有呢個盼望，可以得着一個故鄉不變嘅味道，故鄉不變嘅情懷。第二、第三節嗰度講點講話？耶穌基督話：我喺我個父家裏邊有好多個住處。如果冇嘅話，我早早告訴你哋，我去原是為你哋預備地方。我若去為你哋預備地方，我必再來接你哋去到我嗰度。我在哪裏，叫你們也在哪裏。換句話講啊，我哋唔係只係希望有一個住處係不變，而神會同我哋講，救主同我哋講啊，我預備呢個地方一定係不變嘅。點解啊？因為喺嗰度啊，我都喺度啊。我在哪裏，叫你哋也在哪裏。嗰個預備嘅地方點解可以係不變呢？又係因為我哋嘅神，我哋嘅救主喺裏邊，喺嗰度。靠住我哋嘅神，我哋嘅救主嘅話，我哋嗰度嘅嘢係唔會變改嘅，係我哋可以得到我哋嗰種嘅味道，嗰種味道係唔會變嘅味道，嗰種嘅味道，嗰種嘅情懷係唔會變嘅情懷，係因為當我哋信神，我哋找緊神俾我哋嘅應許，我哋接受耶穌基督，我哋找緊神，耶穌基督係我哋嘅救主。如果我哋先行咗呢一步嘅時候，我哋可以保證啊，我哋嘅神，我哋嘅救主為我哋預備嘅地方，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我哋嚮往嘅一個唔會改變嘅地方。可以成為我哋嘅家鄉，係我哋想 long for 一啲唔會轉變味道嘅地方，係我哋想得到一個去到一個地方，嗰個情懷係唔會改變嘅地方。喺今次我返香港嘅時候，最初嗰2個星期我同我太太一齊返去，咁而我返去嘅時候咧，我其實咧好即係問咗我太太一樣嘢，我話其實喺美國咧，特別喺加州嘅生活咧，已經係變得好差，好唔掂啊！原本我哋相信美國係一個好強大嘅一個國家，但係喺加州生活咗幾廿年嘅時候咧，我發覺加州變得好犀利，發覺加州已經係一個地方，我哋唔可以感到驕傲嘅地方。加州已經係度度都係嗰啲無家可歸嘅人，搞到好腐敗，搞到好差，搞到好多嗰啲政策完全都係違背神心意嘅政策。咁我同我太太講，我話今次我帶你翻嚟咧，我都好想了解一下，你有冇心，將來當我哋真係正式退休嘅時候，我哋翻嚟香港長住啊！我哋唔再去美國，我哋唔再留喺美國，因為美國變得好恐怖，美國已經好差。其實嗰時咧，我問我太太嘅時候，我話其實好多嘢都仲未正式發生，令我對香港感到灰心嘅。嗰時我即係去到翻冇幾耐，我就問我太太：你想唔想留喺將來我哋留喺香港生活？我太太同我講咗一句説話，佢話：點解你咁樣問我？我話：因為香港冇咁多街頭露宿者咯，香港好多啲嘢冇好似美國嗰啲完全係失控咯。香港仲有可以即係食嘅嘢，即係如果你想揾好食嘅嘢又容易揾咯。香港即係同埋咧，香港醫療咧可能都比美國平啲咯。
各方面嘅嘢。而且喺香港咧，如果我哋住嘅話咧，即係都可以揾到一啲比較好啲嘅地方住咯。唔似喺美國咁樣要俾好多稅，要面對好多啲嘢係我哋做信徒嘅唔想面對嘅嘢。我太太同我講咗一句説話，佢話：如果你想我翻嚟香港同你一齊長住嘅話咧，我一定要喺香港揾到一個教會做我嘅歸宿。即係換句話講，如果我翻到嚟香港啊，因為只不過香港有某啲嘅條件好過美國，唔足夠我做呢個決定要翻嚟香港長住。即使嗰啲條件點好都好啊，我需要有一個歸宿。呢個歸宿係喺教會裏邊，我哋能夠感到，即係佢能夠可以喺一間教會裏邊感到嗰個 sense of belonging，感到可以同教會裏邊嘅人能夠一齊生活，感到有嗰種嘅喺屬靈裏邊有嗰種嘅支持，感到喺可以有一個地方，即使我哋長住喺香港嘅時候，同神繼續有嗰個關係，可以繼續係好自由自在嘅敬拜，可以同神係喺我哋屬靈生命裏邊繼續可以成長嘅，同一班信徒。話當佢咁講嘅時候咧，我知道有難處，因為喺香港嘅教會咧，我所了解嘅咧係已經係好表面。個原因係因為喺香港嘅生活同喺北美嘅生活好唔同。喺香港啊，幾乎啊嗰啲信徒咧係冇佢哋自係咁去喺佢哋嘅工作方面，喺佢哋嘅家庭方面，喺佢哋唔同嘅social circle 嘅裏邊咧，佢哋都係咁去，用時間喺工作方面咧係好多嘅。問題係當我太太咁問我嘅時候，我就知道要佢翻嚟同我翻嚟香港長住嘅機會係微之又微，因為我太太睇嘅唔係香港所謂我哋故鄉嗰個味道。因為我哋自細喺度大噶嘛，所以我哋翻嚟嘅時候，我哋可以繼續可以有呢種個味道啊嘛。我太太唔係要求嗰樣嘢，我太太唔係要求喺香港，點解要翻香港長住啊？係因為方便，係因為用多嘢食，唔使煮飯，唔使煮嘢都可以隨便去食到好嘢。可以我曾經同我太太講，我話如果翻嚟長住嘅話，我哋唔係一定住喺香港，成日住，我哋可以藉住香港，我哋周圍去歐洲旅遊，去日本，去台灣，去東南亞，幾好啊，幾方便啊！如果喺美國咧就好難，又貴，即係如果你要周圍走啊，好貴。喺香港唔同，但呢啲唔係我太太着重嘅。我太太同我講，如果你要求我翻嚟呢度一齊長住嘅時候，唯一一樣嘢需要嘅就係會揾到一個好嘅教會嚟到喺當中可以有歸屬感，可以喺當中繼續成長，可以喺當中繼續親近神，可以喺當中繼續嚟到去參與神嘅事工。當佢咁講嘅時候咧，我知道唔容易，我知道好困難，我知道換句話講，
香港未必係最合適嘅條件做呢樣嘢。其實如果我睇翻呢句説話，第二、第三節嘅話，我就好明白我太太嘅心情。約翰福音第14章第1節到第3節咁講嘅話，你哋心裏邊唔好憂愁，唔好擔心好多嘢。你哋首先要信神，信呢個不變嘅神，信我哋呢位不變嘅救主，而又信靠神嚟到定位，去揾呢個不變嘅故鄉味道，去揾呢個不變故鄉嘅情懷。咁你當我哋信靠神嘅時候，第二、第三節話俾我聽，咁就係由信靠神定位得嚟咧，去揾呢個我哋將來有會到嘅故鄉。呢個故鄉就係喺我父家裏邊有許多個住處，如果冇啊，我早就已經話咗俾你聽，所以係有噶。我去完係為你預備呢個地方，我若去預備呢個地方嘅時候，必會翻嚟接你哋去嗰度。因為當我接你哋去嗰度嘅時候，唔係只係去嗰個地方，嗰個地方有我啊，有我哋嘅神啊，有我哋嘅救主喺度。好叫你哋喺嗰度嘅時候，無拘無掛，享受到嗰個真正故鄉嘅情懷，享受到嗰種真正故鄉嗰種嘅味道啊！係唔係因為邊度地方，唔係因為邊度可以俾出啲乜嘢，而係嗰度地方有冇我哋嘅救主？各位朋友弟兄姊妹啊，我好相信我哋活喺呢個世上邊嘅時候，我哋特別係當我哋開始年紀大嘅時候，好似我咁樣，我哋思念嘅係希望好翻去一啲嘅地方，我哋熟悉嘅一啲地方，我哋長大嘅一啲係我哋嘅故鄉嘅地方，一啲係我哋有一啲好深厚感情嘅味道嘅地方。但知唔知嗰啲地方因為人嘅問題，係隨住時間改變，隨住邊啲人管理嘅當中改變，嗰啲人嗰啲嘅所謂我哋嘅原本嘅故鄉係唔靠得住㗎。我自己今次返香港係親歷其境啊！嗰個感覺、嗰個味道、嗰個情懷完全變晒。點解？因為喺香港嘅環境，喺我以前故鄉嘅環境裏邊，如果冇一個地方可以同神有嗰種嘅連接，有嗰種嘅交通，喺同神有嗰種嘅聯繫嘅時候，嗰啲地方一定揾唔到我哋所謂故鄉嘅味道，一定會改變咗我哋故鄉嗰個情懷。換句話講，如果我哋係希望能夠揾到一個地方係我哋最適合我哋退休嘅，係最適合我哋長住嘅，係最適合我哋嚟到去享受嘅嗰個地方，一定要有神嘅同在，一定要有我哋不變嘅神喺當中，一定有神嘅家喺我哋當中，能夠代入，能夠聯繫，能夠親近神，咁嗰個先至真正可以成為我哋一個故鄉嘅味道，真係成為我哋一個故鄉嘅情懷。因為當有神喺當中嘅時候，啲嘢唔會改變，人會改變。人會將就算一個好好嘅地方可以變成一個好唔好嘅地方，但係如果有神喺度嘅時候，神可以將一個唔好嘅地方變成一個好好嘅地方，一個難忘嘅地方，因為神嘅不變。我求主幫我哋啊！我哋要定位嘅係要由信靠神、親近神嚟到做我哋嘅動力，
幫助我哋點樣喺我哋，就算喺我哋而家任何嘅生活嘅環境當中，帶出嗰個情懷，帶出嗰個味道，我哋一定唔會後悔，我哋一定會預備好我哋自己嚟到去見返我哋嘅神，唔好再靠我哋過去熟悉嘅地方，嗰啲會變，我哋一定找緊同神一齊相處，有神喺我哋當中，我哋活喺神嘅裏邊嘅時候，我哋邊度地方都會成為我哋最渴望嘅故鄉。因為將來我哋永永遠遠同神一齊嘅時候，我哋回想翻，我哋因為留喺我哋喺一個地方裏邊係親近神嘅地方，我哋一個係同神有聯繫嘅地方嘅時候，呢個故鄉嗰個味道係唔會變㗎。求主加添我哋啦，求主幫助我哋，藉住約翰福音第14章1至3節嚟講，幫助我哋點樣可以揾到我哋嘅真正故鄉個味道。一定要定位喺信靠神，喺信神，信耶穌基督，喺佢個裏邊，無論我哋喺邊度都好，嗰個先至係我哋真正嘅故鄉。我哋真係得到幾多？天父啊，願意你繼續加添我哋力量，保護我哋每一個人，唔好俾呢個短暫嘅世界裏邊牽住嚟走，幫助我哋起得點樣樣喺永恆裏邊扎根，靠緊神，親近神，活喺神嘅裏邊，活喺救主耶穌基督嘅懷裏邊，我哋就會找着，我哋就會得着神不變嗰個味道。幫助我哋每一位祈禱，奉救主耶穌基督寶貴嘅名字祈求，阿門。